Hello，大家好，我係 Jessica。Hello，我係 Joyce，歡迎大家收聽靈魂研習班。喺呢度呢，我哋會用一個開放嘅態度，一齊討論天地人三界各種主題。我哋頭先有個配樂聲，就係娜娜喺度咕咕叫，唔知佢係咪想有助興今日嘅 topic 嘅配樂啊？佢都需要療愈係嘛？可能佢想做啲儀式咯。我喂，咩儀式啊？佢本身係動物嚟㗎咯喎。唔知啊，可能做啲薩滿儀式咯。佢係我 protecting animal 嚟㗎。我哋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咧，即係傾下呢個創傷同療愈啊，因為我發現咧，好似即係近年咧，好多人講呢樣嘢啦，即係心靈上嘅創傷同心靈上嘅療愈。咁我自己係覺得好好奇嘅，即係究竟呢個係所謂即係水瓶時代覺醒啦，即係個 New Age 嘅説法，或者風水上又話九運咧又追求精神層面。咁定係我覺得會唔會其實係好簡單一個社會嘅推進，而家物質豐盛咗，咁所以就多啲空間時間去追求心靈滿足。咁定係我哋而家科技發達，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個模式改變，咁用其他嘅方法去即係疏解內心不安，係咪咁樣而衍生到有呢一啲即係治愈療愈嘅系統出現咧？阿 Joyce，你呢度講緊幾個 topic？好多問題啊！好想呢個係一個揚州炒飯嚟㗎。嗱，等陣先，即係你講嘅每一個點講咧？每一個現象都係既獨立又連貫，又唔知連唔連貫㗎喎。即係嗱即係咁嘅。首先咧 ，New Age 本身呢個 terms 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嘅先？新時代，即係個譯咗中文啫。到底呢個係咩 term 嚟嘅？呢個係一個 ideology 嚟嘅，即係一個意識形態嚟嘅。係一個乜嘢嘅意識形態？你有冇心得？有冇啲咩？我驚驚咩？個人嘅觀點唔代表個人嘅立場。個人觀點唔代表大家立場。唔代表任何人嘅立場。我嘅睇法好似有一種去咗宗教化，但係佢好似somehow又係變成咗一個宗教，同埋好似係講比較個人為單位嘅。嗱，如果根據 Wikipedia 啦嚇，咁就係話咧 New Age 其實係一個新嘅意識形態嚟嘅。咁呢個意識形態嘅興起咧，就係有一段時間開始咧，啲人開始。因為曾經係不停咁樣追求科技嘅發展啦、工業革命啦，每樣嘢都要講科學啦，每樣嘢都要講理據啦。咁去到一段時間，啲人會覺得咧，就係點解要摒棄咗以前曾經擁有過嘅嘢咧？即係譬如可能係一啲療愈嘅文化啦，例如話係催眠，但係催眠本身唔係 New Age 㗎嚇。我再重新強調一次啊，咁另外就係可能講緊一個重新回歸翻自己內在內心或者自己嘅個人成長、靈性成長嘅一個意識形態嘅嘢嚟嘅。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意識形態嘅活動啊，佢唔係一樣嘢嚟嘅。首先。即係有啲人會話啲 New Age 嘢咯，咩叫 New Age 嘢啊？New Age 本身係一個意識形態嘅活動嚟嘅。咁你話咩塔羅牌咪啲 New Age 嘢咯，或者頌缽咪啲 New Age 嘢咯？喂，等先。塔羅牌係好耐之前已經有㗎啦，佢係古埃及嘅時候已經有㗎啦。OK， 頌缽呢樣嘢亦都係好耐㗎啦，已經。人哋以前頌缽係愛嚟做一個儀式嚟嘅，就唔係而家你哋見到嘅嘢嚟嘅。咁點解就會歸化咗佢哋係啲 New Age 嘢咧？咁同埋大家點樣睇 New Age 呢樣嘢先？即係如果你本身戴一個眼鏡啦，去睇 New Age 嘅嘢嘅話，其實你
對好多嘢都唔公平，因為我曾經都遇過一個人，呢啲咪 New Age 嘢咯，乜嘢都話係 New Age 嘢，催眠又係 New Age 嘢，NLP 又係 New Age 嘢咁，加牌又係啲 New Age 嘢，喂大佬唔好玩先，即係你唔了解，你就將佢歸邊晒所有呢啲嘢就叫做 New Age 嘢，對於催眠係好耐㗎啦，催眠係古埃及嘅時候都已經有，咁催眠到底係乜嘢？催眠係喺你高度清醒，唔係高度集中，但係又放鬆嘅狀態底下去進行一個一個身心疾病嘅改善，同埋自我改進嘅一個改善嚟嘅喎，即係話佢同神化嘢係冇關係嘅喎。OK， 我相信我有資格講催眠啦，係咪？首先。催眠就係本身係一個以前佢哋叫做我形容我譯做中文叫鬼食泥啦 ，OK 係一個碎碎念嘅一個治療方式嚟嘅。咩叫碎碎念治療方式咧？就係佢哋以前咧嗰陣時就係發現咧，原來我對住一個人 monotone 不停咁 repeat 同一樣嘢，佢就會入咗一個好似瞓緊覺，但係又唔係瞓緊覺嘅狀態喎。咁然後原來佢哋喺呢個狀態底下咧，我同佢做啲嘢即係講啲嘢咧，咁佢就好似做到喎。咁譬如最經典嘅例子咧就係以前啲人剝牙咧，未有麻醉藥之前咧，佢哋就用催眠呢個方式。去令到自己唔怕痛，就剝咗隻牙嘅。咁只要隔離有個治療師識得用呢個方法，將佢嘅痛轉移，即係嗰個痛注意個痛嘅轉移力轉走咗，咁佢哋就做到一啲有異於常人嘅嘢㗎啦。OK， 我哋今日好恐怖，其實咧好多人都話吓，我俾你催眠咗，咪好危險。啱啱你呃晒我啲錢咁點啊？唔好玩啦！喺你催眠狀態底下，你係有意識㗎，你唔會冇意識㗎。你催咗眠啫，你係咪俾人攞咗降頭啊嘛？兩嘢嚟㗎，好唔好啊？催眠嘅狀態就好似，其實催眠嘅狀態，我哋每一日都發生緊，包括你睇緊一套戲啦，煲緊套劇啦，睇緊一本小説啦，甚至廣告啦，廣告就係咯，就一個好快嘅催眠啦。但係佢因為要重複嘅話咧，咁個成功率先會高嘅。跟住仲有就係譬如你去買樓嘅時候，聽個 sales present 俾你聽啦，跟住搞到你好想買嗰層樓啦，中咗草啦。咩叫中咗草啊？即係喺呢個腦度中咗。OK， 跟住你就係咁心念念咁樣啊，我買唔買嗰層樓好咧咁樣。又或者可能係你上堂聽老師講嘢咯，嚇呢啲。其實我哋都已經係催眠狀態，所以其實催眠唔係咁恐怖嘅一回事，只不過喺你催眠狀態底下，你接觸緊啲乜嘢資訊。如果個催眠狀態底下，你所接收嘅資訊係對你嘅個人發展同身心疾病係有一個正向嘅改變，咁呢個催眠就叫做安全。OK，咁咩叫唔安全咧？OK， 唔安全唔係你催眠嘅時候，你會俾人套咗你啲密碼，即係戶口密碼嗰啲，或者攞你個等你擘大眼攞你個電話嚟 FaceTime，即係嗰個密碼係啊解鎖啊，唔係呢啲，唔係咁樣。咁咩叫危險咧？就係頭先我講咗啦，你上堂嘅時候又會已經係催眠狀態，呢度你好專心聽。頭先講咗啦，高度集中但係放鬆啊嘛。即係你上堂嘅時候聽緊個老師講嘢，你好集中，同時間你又好放鬆，因為可能個堂你好中意嘅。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喺呢個狀態底下講嘢俾你聽嗰個人播咗一粒種子，而嗰粒種子個發芽係會產生負面影響嘅，咁呢個就叫做危險。例如有一啲治療系統啦，就會話啊，你而家呢個狀況咧，就係因為你過咗身嘅阿叔咧。有個咁樣嘅 practice 就對你有呢個影響，所以咧你而家咧叫做係隔代咧咁俾佢影響緊。
咁但係個講者冇處理到現在嗰個人本身佢嗰個問題，即係佢個思想啦、佢個習慣啦、佢嘅諗、佢嗰個行動嗰個方式啦。咁喺個時候，當佢好 desperate 會要去解決佢即係解決佢現時嘅狀況，而咁啱有個人話俾佢聽，可以推卸咗呢個責任。咁佢就會中咗呢個念喺個腦裏邊，就會譯讀解讀為：哦，我而家有酗酒嘅問題，因為我阿叔係咁樣。阿叔賣酒嘅咁。通常都係呢啲啊嘛，我唔知。咁呢個就好危險啦，即係呢個就叫做危險暗示啦。又或者個講者去做一啲 leading 嘅 question， 咩叫 leading question 咧？就係、哦，你而家覺得呢度痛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小朋友跌親，家長喺佢跌親嗰一刻講嘅嘢就好重要啦。如果喺小朋友跌親，個家長第一就問佢係咪好痛啊？跟住先咪喊㗎啦，唔答你㗎啦，好慘啊，好痛啊！我即係百試百靈，我未試過見過個小朋友聽完之後係唔喊㗎。通常咧，啲小朋友喺我面前跌親，我會點啊？冇事，起翻身，再玩過，即係用一啲 positive 嘅字眼轉移咗佢嘅視線，因為其實跌親係會驚㗎嘛，驚之後嗰一刻就係佢鬆懈嗰一刻嚟嘅。咁你令到佢喺嗰一刻要知道佢萬一遇到一啲突發狀況，點樣可以令到佢識得反應，係喺呢個 moment 你點樣擺嘢落去佢個腦度嘛？如果你話係咪好驚啊？你第一樣嘢你就用咗情緒去主導，小朋友就習慣咗每一次遇到困難就情緒出現咗先，就唔係理性出現咗先啦。咁呢個就叫做係危險咯。咦？咁我有之前碌過啲 IG 啲片咧，即係咁啱碌到啲育兒嗰啲咧，會話咩小朋友扭計或者喊啊，好似你咁講 whatever reason 啦，任何原因喊，之後就話要共情佢個情緒，咁係啱定唔啱咧？即係例如佢話啊，你係咪我知道你唔開心嗰啲？哦。呢啲又同唔同咧？嗱，共情嘅情緒同當下突然間有事發生，你點樣去處理係兩樣嘢嚟嘅喎。共情情緒係啱嘅喎，因為你小朋友係唔識表達自己嘅情緒㗎嘛，好細個嘅時候。但係佢淨係會識得發脾氣或者喊，佢表達唔到。但係你共情咗佢嘅情緒嘅時候，佢會知道原來呢樣嘢等於呢樣嘢。咁當嗰個情緒得到一個 release 嘅時候，佢會知道，哦，我下次面對呢個情緒嗱，跟住後續就係佢要點樣處理個情緒啦。就係我知道你而家好唔開心，我哋可以咁樣做嘅，咁樣咯。即係你用呢個咁樣嘅方式去誘導佢 rather than 我知你好唔開心㗎啦，但係咧而家爸爸媽媽又點點點啦，咁你唔好但係咯，即係你否定咗我個唔開心咯。所以你啱啱所講嘅係嗰個指導嘅問題，即係我指導咗你痛唔痛？你已經俾咗個，而唔係即係因為我共情你唔開心。係啊，即係跌倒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因為跌倒對於小朋友嚟講係經常發生，同埋呢啲係突發情況，佢哋冇預計過，然後佢哋會即刻 freeze 咗，唔識處理。咁好啦，喺呢個情況底下，你點樣令到個小朋友識得應變啊？咁你嗰個責任就好重要啦，即係你可以同佢講，起翻身啦，望下有冇事先，有冇損到，啲骨頭有冇痛，有冇邊度震親先，冇，咁 OK 可以去玩，即係咁樣嘅會好過，我係冇痛啊，即係你嘅 leading 咗佢去咗個痛度，亦都試過即係好幾次，你知我有養狗㗎嘛。咁有陣時咧，啲小朋友咧好想摸我隻狗，咁通常咧小朋友嚟摸咧，我都會 OK 嘅，因為俾佢哋體驗啊嘛。咁跟住啲家長就會因為但係阿 Nana 咧，佢對於小朋友就好興奮嘅，佢有時會吠啊嘛。咁但係佢個吠係冇惡意嘅。咁當然我綁住繩啦，我亦都喺佢隔離睇到實啦。
同埋我係會，你知我唔中意人掂我啲嘢嘅，我頭先都講，即係上一集都講咗啦，我真係好怕人哋唔洗手真係掂我隻狗噶嘛。咁其實所以其實有人特登，即係有人咁樣衝埋嚟話想摸我隻狗咧，我係會即刻起降嘅。咁所以咧，我係會睇實我隻狗。咁通常啲家長有陣時即係可能吠咗一聲咁樣，咁佢好大聲咁樣吠，咁啲家長就會即刻第一個反應係咪好驚啊咁？我好驚啊！我好驚都驚啊！係啊，Dana都驚，大佬。即係你唔好咁樣誘導咗佢先，個小朋友都未驚，都未知咩叫驚，你就即刻誘導咗佢，佢去驚啦。佢話係啊係啊，好驚啊好驚啊！咁你咪即係佢本來唔驚嗰樣嘢，都俾你講到驚啦。即係呢樣就好重要咯。即係呢個就係、所謂嘅危險暗示咯。咁但係呢啲嘢唔係 New Age 嘢嚟㗎嘛，係嘛？同 New Age 係冇直接嘅關係㗎嘛，係咯，就係咁。所以好似你咁講，好似即係所有而家新興嘅所有工具同系統，即係坊間唔認識嘅咧，就將佢全部擺做 others 嘅 category， 其他項咁而呢個其他項就係叫 New Age 啦。咁就好似包括晒所有即係一啲新起，即係最近比較常見嘅一啲唔同工具同埋系統。咁就係其實佢就係冇 study 咯，即係佢係唔識嘢咯，即係冇智慧。冇去燈先，係點俾自己智慧大開先？跟住然後你話咩九運啊？關咩事啊？即係啲人話嗰啲咩提升啊，即係好似講嗰啲咩水平時代啊嗰啲，都係話有個咩集體意識提升、追求精神層面咁樣。你講完知自己講咩？唔知。我念口簧嘅，因為個個都係咁講。OK，首先運就係一定會變㗎啦，係咪先？一定係會由1至去到9㗎啦。咁呢個係大自然法則嚟㗎嘛。咁大自然法則會改變，好正常啫，趨勢嚟嘅啫。咁你話九運同身心靈有冇直接關係？我只能夠咁講，去到而家呢個世代啲科技咁發達咯，即係同埋呢幾年難過啊，即係無論世界各地都好。咁當一個人難過嘅時候，你要追求一個心靈嘅慰藉都好正常同好合理嘅。咁但係你話佢係一個 trend，如果講揾錢嚟講，佢係一個 trend 咯，即係利用咗呢個 point 嚟揾錢咯，我覺得係。同埋好似以我嘅認知就係有時一啲系統好似同一啲心理學嘅東西係撈埋咗。例如即係好似我哋啱先講嗰啲內在小孩，咁好似好多人都講嘅，即係話講翻我細個點啊成啊咁，但係其實佢都係來自一個即係心理學嘅學説嚟㗎嘛，即係佢係咯。嗱，首先阿 Joyce 你有讀心理學㗎，少少就為大家。你不如講下內在小孩係咩嚟先啦 ？Comes from 邊度啦？內在小孩嗱，我之前 search 咧就係話係榮格嘅 Carl Jung 嘅，佢係會講 shadow 同埋 ego，係咯，都係呢一類嘅潛意識嘅東西。OK，咁好啦，內在首先有內在小孩嘅時候咧，咁即係有唔係小孩嘅部分啦，係嘛？咁亦都冇呢一個，唔係亦都有呢一個唔係小孩嘅部分之餘咧，應該仲有啲協調喺度噶嘛。咁所以話其實咧，我哋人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去組成嘅。咁呢個係阿雍嘅學説嚟㗎嘛，有 shadow 啊，有 ego 啊，仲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咁樣啦。咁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反而想介紹俾大家聽嘅咧，就係一個叫做 Eric Berne 嘅書，個書名咧就叫做 Games People Play，即係話咧，我哋每個人咧，每一分鐘、每一秒都喺度玩緊一個腦袋遊戲嘅嚇。呢個腦袋遊戲咧，個原型咧就係阿 Carl Jung 所講嘅唔同嘅部分，我哋人組成嘅唔同嘅部分。
而嗰個 Eric Berne 咧就係佢 base on 呢一個意念咧，去提出咗一個學説，就叫做家長、成年人、小朋友，一個英文叫做 Ego States Theory 嚇。咁呢個 theory 咧就係講緊一個人咧，其實每一分鐘對住外界都有呢3個角色嘅唔同嘅role play。例如我哋都有聽過啦，咩3個女人一個墟啊嘛，係嘛？係。咁點解一定係3個女人嘅咧？4個女人唔得嘅咩？5個女人唔得嘅咩？2個女人唔得嘅咩？咁佢咧就喺本書嗰度講咧，就係話點解一定3個女人咧？就因為有一個係做咗 parents，一個咧就做咗 child，一個就做咗 adult。即係呢3個角色咧，互相咁 role play 咧，去令到呢個關係得到和諧嘅。好啦，當第4個人出現嘅時候，個 dynamics 就會唔同咗。個 dynamics 唔同咗之後咧，就有一個會被排斥㗎啦。有機會係原先嗰3個女人裏邊有一個被排斥，就要視乎新加入嗰個人，佢 act as 一個 child 啊，或者定係 act as 一個 adult 定係 act as 一個 parents 啦。咁啊睇翻呢個 dynamics 有啲唔同，有啲咩唔同？然後最後 end up 就會篩走突出嚟嗰個，咁令到嗰個ego state 嘅嗰個 dynamics 咧繼續咧係暢順地運行嘅。呢個係人同人之間嘅活動，所以你留意一下單數咧，即係尤其是3咯，咁佢哋嘅互動係好特別嘅，係好似好 match 咁樣。咁然後當你去到由第4就會突咗一個出嚟啦。咁但係如果多一個咧，變6咁樣，變5咧，變5單數。係啦，又會點樣咧？佢又會有啲唔同嘅喎，未必會篩走人，但係佢哋會好似玩 musical chair 咁樣，有啲會坐翻 parents 嘅椅，有啲人可能坐翻 adults 嘅椅，咁個變化又會唔同咗啦。所以咧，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有內在小孩嗰部分之餘咧，其實都同時間係一個家長，亦都同時間係一個成年人，又或者有啲人係長時間都係小朋友，冇長大過，有見過。咁你讀心理學啦，你應該都有啲 study 嘅案例。我就會開頭講嗰個創傷嗰個咧，都想即係同你傾下嘅。因為即係最近即係會有講，即係好多都係話啊，我點樣有少少嘢有創傷。不過嗱，頭盔先，即係係創傷係確實係有呢一樣嘢嘅，只不過我講緊係啊，好似呢一個變咗做我哋所講一個 buzzword 啊，即係好似一個好潮流嘅一個字。咁但係因為我讀書嘅時候咧，就去認識到咧，原來創傷嗰個門檻係高嘅。係點樣嘅咧？即係根據呢個即係美國醫學會出咗有一個手冊咧，即係疾病診斷及統計手冊咧，佢其實係有好多個 criteria 咧係要中咗咧先係可以稱得上係創傷嘅。咁簡單啲嚟講咧，首先佢係要暴露於真正嘅或者具威脅性死亡、重傷同埋性暴力，即係呢一個情況下之後咧，佢就遇到呢件事之後咧，會有一啲入侵性嘅症狀啦。有啲逃避嘅行為等等啦，因為太多啦。咁而一紮嘅症狀咧，佢要維持超過1個月，仲要影響佢嘅社交及工作咧，咁先係有機會被診斷為佢係呢一個患者係創傷。係咯，咁所以我就有時即係我都係學習緊嘅，不過就會有時見到話好多即係喺 Threads 啊或者係 IG 有啲朋友就話我有創傷啊咁樣咁。即係都想同大家講翻呢樣嘢係，即係醫學上嚟講係其實個門檻好高，係咯。咁不過雖然又係咁，即係可能大家用錯個字啫。不過不能夠否認嘅，可能就係大家即係可能都有好多一啲唔開心嘅事或者唔舒服嘅事，就可能用咗呢個字去表達，咁就覺得要揾一個方法去解決啊，去疏解咁樣。咁其實有咁講嘅。如果係喺催眠治療嘅角度咧，我哋唔會用創傷去講一個
成長環境帶嚟嘅產生嘅一啲問題咯嚇。咁我哋都會比較傾向去睇翻當時佢發生呢件事嘅時候，佢產生咗啲乜嘢諗法對呢件事，因為事件係中性㗎嘛，但係你對於呢件事嘅睇法就係主觀㗎啦嘛。咁你可以話：哇，細個阿爸阿媽打我喎，我真係好痛，我真係好唔開心咯。所以我而家要打翻人咯。喂，咁但係等先，你 back 翻去嗰個時段，即係我哋都有一啲回溯嘅技巧㗎嘛。咁好啦，你睇翻嗰段時段到底係發生過咩事先？會唔會係你都真係好曳先？又或者可能你都真係做錯先？又或者可能係阿爸阿媽唔係真係想打你喎，佢打你都唔等於佢唔錫你嘅喎。即係我哋會用好多唔同嘅技巧同埋問題去令到個受者睇翻真正嗰件事發生咗啲咩事，就 rather than 當佢係一個 trauma 去處理咯。即係因為你要處理 trauma，即係其實 literally 即係其實基本上佢真係一個病嚟㗎啦嘛，係需要被治療嘅，即係可能用 disorder 嚟㗎。係啊，即係唔係話一啲咩內在小孩嘅 course 就可以幫到你，咁其實你只係喺個傷口上面再冚多層膠布咯。或者可能錯咗重點，會唔會咧？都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咁講到療癒嘅方法，實在而家各式各樣都有嘅。你講到咁好笑嘅，你想問我啲咩？你刮咗啲咩出嚟？不如講下之前上你堂咧嗰個Journey to the West， 你都有介紹有一個即係薩滿呢回事啊。OK。咁都係即係都係興起唔係，即係都係一個系統啦嚇，或者一個意識形態或者一個方法，咁係咯，睇下。因為其實咧，我想講，即係你有分享到一啲片段俾我哋睇，即係其實都係 YouTube 都揾到嘅。咁其實有一啲儀式咧，即係唔係話血腥定乜嘢，即係純粹係一啲即係用啲煙啊，點樣掃背脊啊、吹氣，其實就有啲唔舒服啦已經。即係觀者，我哋有幾個同學睇到覺得唔係好舒服嘅。係點樣唔舒服先？即係個觀感唔舒服。個胃搞下搞下。真㗎，係啊。OK。嗱，首先咧，我都講過啦，上次咁你哋睇完片都知道啦。其實真係要做一個薩滿師，唔係咁簡單咯，亦都唔係坊間話讀個 course 就可以係一個薩滿療癒師咯。因為其實真係涉及咗好多 spirits 嘅嘢，亦都涉及咗好多 ceremony。而嗰啲 ceremony 裏邊，你 connect 嘅到底係邊一個 energy，你係要好清晰嘅。唔係話你做呢個儀式就等於 connect 咗呢個 energy， 唔係嘅。你係要真係知咯，但係好多時候都唔係真係知，而係你話 training 裏邊接受咗呢個儀式就會做到呢啲嘢，就會去到呢個目標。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咯。你睇完片你都知道啦。其實點解你會反胃就係因為首先佢嗰條片係講緊嗰個薩滿師係個亞馬遜嘅薩滿師嚟嘅。咁佢係喺嗰度咧幫人哋做治病，咁而喺個治病嘅過程裏邊咧，首先嗰個病童本身都會有病氣釋出啦，咁所以佢會不停咁樣 smudge 嗰啲，即係燒嗰啲草啊，燒嗰啲煙，去分走嗰啲所謂嘅evil energy 啊，即係嗰啲病氣。咁釋放嗰個病氣之餘咧，仲要係嗰個師者嗰個本身咧，佢係一路請緊周圍嘅 healing energy 去治療嗰個小朋友啊嘛，咁所以其實係會係嗰個環境係你會唔舒服㗎。其實呢個我覺得都好證明到呢啲即係超越咗我哋呢個空間嗰個 energy。其實我隔住個 mon 我都係啊，唔係現場睇喎，即係我係 YouTube 都即係你開條片即係分享話俾我聽係一件咁嘅事。都大家都有咁嘅反應咯。係啊，咁跟住你另外再睇到另外一啲短片，就係佢哋唔同部落嘅一啲薩滿儀式啦。其實佢哋有啲係驅緊魔㗎，我冇俾你哋睇啫。嗰條同一條片嚟㗎，開頭嘅時候，我睇到我都自己
哇，好辛苦，我自己都睇到好辛苦，因為佢係講緊驅魔儀式啊嘛。咁但係好啦，嗱，亦有趣地咧，想話俾大家聽咧，每個地方嘅所謂嘅魔咧，或者所謂嘅 spirits 咧，佢哋嘅形態都有啲唔同嘅，因為佢哋嘅維度都會有啲唔同嘅。佢哋可以有啲係好似我哋中國人咁，可能有啲對人類啦，咁有啲可能唔係人類啦。咁唔係人類嘅，咁除咗動物之外，仲有昆蟲啦，嚇，仲有其他可能甚至乎係即係頭先好上一集小朋友所講嘅，好似 aliens 嘅都有啦。咁其實係每個地方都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咧。佢哋做嘅驅魔儀式係咪真係驅緊鬼咧？唔一定嘅，可能係做緊第二啲嘢，即係驅緊第二啲 energy 嘅。咁如果嗰個人本身佢唔係天生就有呢種能力，或者佢嗰個天生佢個命就係要做呢個薩滿師嘅話咧，佢做唔到嗰個儀式都算啦。最怕就得罪咗，越搞越衰嚇。咁亦都有薩滿師咧，以前啊，佢哋講緊俾我聽下。薩滿師咧，亦都有因為唔夠打，喂，Nana 即刻助興，唔夠打，頭先我哋錄嗰集嗰陣時，佢冇咁樣嘅，佢都瞓到隻豬咁嘅頭先，係啊，瞓到勁冧啊，係啊，但係佢而家做乜嘢？我哋講埋呢個位唔講啦，好冇？咁咧，佢係咁，係啦，都真係因為有薩滿師因為咁而犧牲咗自己嘅性命。係啊，所以就真係冇亂學啦。Nana 都反對，反對，唔好講啦。好，我問多條問題，睇下你反應點樣先。好啊。因為我唔知之前係有冇同你講過咧，即係傾過，就係話其實嗰啲 spirit 咧，其實都有地域嘅分別㗎嘛。就好似我哋拜神咁樣，係一個即係中國嘅信仰啦。佢係咁 greet 啊！咁點算啊？講唔講好啊？講埋啦，佢都 greet 緊啦，我相信聽眾都會一齊笑。咁佢唔正喎，佢全日都冇咁樣過喎。係啊，俾個玩具佢都唔玩嘅喎。同埋你玩呢個兔仔啦，不如。佢唔玩。我想講咧，Nana 見到鬼嘅。佢細個嗰陣時咧，翻嚟嗰陣時咧，咁有啲親戚咧都會帶咗啲鬼嚟啊嘛，即係去到門口咁樣啦。佢係尖叫哇咁樣，然後跑咗喺我後邊。而家大個咗就識得吠咯，跟住然後係好惡咁樣吠。試過上個禮拜啊，老公個朋友上嚟拜年。咁佢個朋友就帶咗好多佛牌，即係唔係真正嘅佛牌啦嚇。咁跟住，哇！佢吠到啊，係又驚又惡㗎吠到。Nana 演唱會，跟住佢而家我哋順勢療法療劑裏邊，佢一路都食緊呢一個防火牆嘅套裝。有冇好啲咧？有啊，佢而家大膽啲啦，起碼會，即係我話喂落街啊，好多阿烏嘅喎，佢食療劑咯，唔驚，佢好激動喎。係啊，而家係阿 Joyce 夾硬搶咗佢個玩具，佢唔好再攰啦，拎走佢個樂器。佢好似揾緊另一個樂器。係啦，係啦，啱啱就係講到，即係有嗰個鬼神，即係或者 spirit 有一個地區性嘅特色咁樣啦。咁我就咁聽落去，好似真係即係有個風險咯。即係我首先我又唔係嗰個地方嘅人啊嘛，而且佢仲要係我起雞皮，即係仲要係仲係要啲咁古老，係一啲原始原居民嘅一啲習俗或者文化。咁何來淨係即係一個 course， 或者就算我俾你入到去嗰個森林，或者你去到個部落，好緊要，係咪真係接受咧？即係就算好似我哋地基主嗰啲，我哋話要拜神咁，人哋接唔接受咧？你係咯，
咁係咯，我有呢個疑問咯，好似真係好危險。你嘅疑問係咩話？就係即係你去咗人哋個習俗，哦，完全係一係啊個你有個文化，又唔 share language，又唔 share 個血脈，又唔 share 所有嘢。同埋其實佢哋唔會認你㗎，即係即係舉個人間嘅例子啊！你移民咗，唔係你去咗日本住咗10年、20年，你都唔係日本居民嚟㗎，佢唔會當你係原住民嚟㗎嘛。咁所以係啊，就算你讀完一個 course，佢哋係咪真係認你都係一個？你話唔係啊，老師有一個有一個認證㗎，佢會將個認證傳俾我哋㗎，我哋會有個咩密碼㗎咁。佢哋唔會計，佢哋睇嘅唔係你肉體上嘅關係嘅，靈界係睇佢哋靈界係追蹤個血脈㗎，同埋追蹤嗰個氣感㗎。咁你冇嗰個氣感，佢哋唔收你。最驚就係即係好似嗰個治療師啦，我哋啱先提及嗰個 YouTube 嗰個，即係真係原大家想唔想睇嗰條片？我可以擺落個留言區嗰度。好啊，大家反胃啫，冇嘢嘅。睇下你有幾敏感啦，真係。係啊。係啊，唔係即係你係咯，當好似紀錄片咁睇，其實佢本身就係個紀錄片啫。係啊。佢一定要製造聲音。一講嗰條片佢就必啦。好啦，唔講啦，唔講啦。佢真係好笑。佢平時唔係咁喎，我哋幾集都唔係咁。其實好係啊，佢唔會咁樣不停發出聲。頭先其實我抱住佢嗰陣時咧，佢係咁咬我隻手㗎。可能佢緊張，佢想揾嘢咬下。可能係。咁好啦，咁我哋講翻啲正面啲嘢啦。我哋唔講下呢啲，我哋不如講下嗱。咁如果真係嗱，因為我自己覺得啦，即係都係頭盔嚟嘅。我覺得係尊重任何朋友，都係想令自己變得更加好啦，令自己想更加好，或者有啲想改變現狀，即係都係一個正面積極嘅一個行為。咁其實除咗呢一啲所謂療愈嘅方法，我相信啦，應該都仲有其他方法咧，可以追求改變或者自我成長嘅。係咯，咁 Jessica，你都可以建議下，或者你覺得有啲咩？我覺得其實最簡單嘅嘢就一定要睇下自己做緊咩先咯，即係唔好下下賴咯。我知道坊間有好多唔同嘅療愈方法嘅，即係例如即係要 call 晒啲屋企人過嚟啊，嗰啲療愈方法啦。但係我想講，你知唔知嗰個本身療愈方法咧？即係創造呢個技術嗰個人本身都係心理學家嚟嘅。即係佢本身係有一個好雄厚嘅心理學嘅根基，佢先至會諗到呢個方法去做一個療愈。咁一個冇心理學根基又冇即係純粹讀一個10零20日嘅 course 嘅人，你就覺得自己可以出嚟同人做療愈，咁係咪又真係合適咧？即係講真，係咪先？咁而且喺嗰個療愈嗰個方式裏邊，其實有大量嘅催眠暗示㗎。我頭先都講咗啦，解釋咗啦。你人嗰個喺嗰個狀態嘅時候，你放啲乜嘢種子落去係好重要㗎嘛。我真係試過有人咧，都唔止一個，係做完呢個方式嘅療愈之後咧，情緒崩潰，搞唔掂，跟住又唔知點處理。我試過有一個咧，就係點樣咧？就係去完呢啲咁樣嘅活動，佢已經唔係當事人㗎，但係即係佢係幫人代表某一啲角色咁樣啦。咁 end up 咧，佢係話晚晚都發惡夢，停唔到發惡夢，不停咁樣發惡夢。咁跟住就即刻向到我求救啦。咁我當時就同佢做咗啲技巧啦，咁跟住先至解決咗佢呢個問題。跟住又試過咧，有個人咧去完呢啲活動啦，咁佢就有參與過少少嘅即係個案分享咁樣。咁佢就話嗰1個月裏邊，佢停唔到自己無端端喊，同埋不停發惡夢。佢話佢好唔舒服，好辛苦，咁啊同我求救。咁同樣地，我都同佢做咗少少技巧啦咁跟住先至停到佢嗰個夢咯。即係其實對我最難嘅
唔係即係我只能夠用一個點講咧？大家都知道抗生素啦，係嘛？咁你要對應到嗰隻菌，你先至要針對性落嗰個抗生素噶嘛，你先至會醫到嗰個病噶嘛。咁而家佢哋落嗰個即係佢哋落呢啲受者度嗰個 command 咧，都冇再咬響嗰啲啦。即係我而家 Nana 就喺度咬緊啲唔會響嘅公仔，激死人。咁咧，而家個情形就係佢哋落咗一個唔知啲乜嘢嘅指令，令到個受者有呢個反應，然後我就係廣泛嘅抗生素，只能夠落個廣泛嘅指令，去令佢冇咗呢件事，即係唔係冇咗件事，令到佢唔會再因為呢件事有其他不必要嘅情緒。咁但係你話係咪即係根治咗嗰個問題咧？其實未必㗎喎。其實可能某一日突然間有啲嘢出現咗 trigger 翻佢當下嗰個情緒同回憶，就重新撻着翻嗰個回路㗎咯喎。咁我個廣泛抗生素就冇效㗎咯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即係好似我喺善護念裏邊課程我都會講咯。咁到底你點樣保護好自己嘅念頭？呢樣好重要。所以你話細個嘅療癒，唔係連內在小孩好多時候咩處理家庭之間嗰個 dynamics 帶嚟嘅影響咧，即係療癒內在小孩嘛，從離開呢個細個嘅父母陰影啊、創傷啊嗰啲，其實父母落咗啲種子喺你腦裏邊咧，你自己已經意識到嗰啲種子對於你嚟講係有一個唔好嘅影響嘅時候。咁你着手去改變、打斷咗個 pattern， 其實已經自己做緊療癒。即係譬如好似簡單舉個例咁樣，有舉個例啦，假設舉個例啦咁我細個見到咧我爸咧飲醉酒打我媽㗎啦，所以咧我咧就要保護好我媽嘅。咁然後就原來佢細個見到呢個畫面，咁跟住然後導致到佢日後咧就變咗好肥屍大隻，即係不停咁樣肥啊。咁可能佢嚟減肥嘅時候，佢話佢可能嚟催眠要減肥嘅咁其實佢唔係要處理嗰個傷痛嘛，佢要解決咗佢呢個念頭嘛。佢個念頭就係佢要保護佢阿媽，所以佢要變得大隻到好似佢老豆咁樣，咁佢先至可以保護到佢媽媽嘛，唔會俾佢老豆打啊嘛。咁但係其實呢個諗法，呢個信念係咪有北心，咪令到你繼續肥咯？你肥嘅原因唔係因為你食嘢嘛？有啲人話我飲啖水都肥啊咁可能其實係呢個係情緒當時你解決唔到，然後演變咗喺你身體嘅一啲記憶或者一啲行為裏邊，咁你解決咗佢咪得咯？即係你知道啊呢個諗法唔啱啦，我要 update 佢啦。即係我會講，我會講係 update 咯，唔係療癒咯。你 update 咗你嘅信念系統，咁你就自不然有啲嘢，你就會停咗個 pattern。咁你停咗個 pattern 嘅時候，其實咪好返咯，就咁簡單。個行為就會相應改變。係啊，就係咁簡單啫嘛，即係唔使又攞晒樂器啊，唔使。唔使走去瞓喺個泳池嗰度啊！係咯，唔使瞓喺泳池度，又攞晒樂器喎，大佬好驚水嘅，你唔好要我瞓喺泳池度，瞓喺泳池度先做療癒，咁我食一支急救療劑先，大佬好驚。同埋就係成班人做咧，有啲。咪係咯，咁其實唉做場 show 啫。但係點解有啲人話即係嗰個call 屋企人嚟嗰個系統咧，係我聽人講係有即係有啲敏感體質嘅人係有直情即係好似通靈，即係有種係啊，你係我就想問，即係究竟係因為嗰個信念系統，即係好似你之前講嗰啲，即係入咗個種子之後出界翻你個大腦回路係咁播啊，定係真係同靈即係同嗰樣嘢有關？唔係咁本身嗰個系統都有少少偏嘅，即係我都有就呢一方面即刻問過，即係教我催眠治療嘅導師嘅
拍檔啊咁。當時即係佢哋都本身喺呢方面好經驗。咁因為佢哋以前係喺啲慈善機構度做到好高位㗎嘛。咁佢都處理咗好多呢啲，同埋都本身都好有學問、好有知識嘅喺呢方面。咁跟住我都有請教過佢呢樣嘢，佢話：唉，其實根本就係一場催眠表演啫嘛。即係你簡單啲嚟講，個催眠表演啫嘛。咁好啦，你話啊，即係點解做嗰啲代替？佢本身就係一個叫做 Gestalt therapy 嚟嘅，就係其實你擺幾張凳喺度都得嘅。咁當然啦，你擺幾張凳喺度就好似有啲 creepy 啦。所以咧 Gestalt therapy 咧就會擺公仔，即係嗱呢個公仔就代表你阿媽，嗰個公仔就代表你阿爸。其實就係嗰個受者同嗰啲物件之間嗰個互動裏邊，去揾翻自己對於呢件事嘅睇法，再重新 update 自己嘅信念系統。咁呢個叫原型治療。call 屋企人係啦，call 屋企人嗰個治療咧，就即係用呢個方法去處理呢一啲自己唔同部分嘅角力同埋鬥爭。咁好啦，但係你話去到 call 一啲唔再生嘅人喺度，咁係點樣咧？咁其實咪變咗場通靈咯。即係所以點解呢個技術係有 bugs 咯？就係喂。到底你而家 call 緊，你通緊靈啊，定你做緊治療先？你個治療重心係 focus 喺個受者當下對於佢身邊嘅環境嘅人嘅睇法個信念系統啦，定抑或你係 focus 緊喺個互動裏邊咧，即係喺佢啲唔同唔再生嘅人嘅互動裏邊咧咁樣。咁如果你 focus 喺個互動裏邊，咁即係話。一定要係 A 同 B 一齊，先至會有個效果喺度噶嘛。咁你已經唔係針對緊個受者本身嘅信念系統噶咯喎，你係針對緊當時嗰個故事同埋個 scenario 噶咯喎。咁成個技術、成個技巧係唔清晰咯，變咗。係啊，所以通靈都有㗎，真係有，我真係有睇過一場㗎。我有喺後邊 observe 㗎，即係你睇過一次。睇過一次，嗰個術者仲要係半桶水，半途出家。你頂得順咩？嗰陣時我大膽啊嘛，同埋冇咁清楚自己嗰個，同埋個鑊冇咁大嘅嗰陣時，咁就睇下。佢明明佢已經用好多 leading question 㗎啦，即係話你而家呢個問題咧係咪因為你唔中意你阿爸？你係咪好憎你阿爸？你對你阿爸係咪有呢個睇法？哇，大佬你咁多 leading question 嘅，咁都唔中肯啦，已經即係你已經特登中咗。喂，個受者已經係喺催眠狀態嘅喎，你仲係咁擺呢啲種子落去，搞錯啊？係咪忽㗎？跟住然後好啦，咁我又再睇落去啦。call 下，跟住然後就唔知個受者，因為佢有個 leading question，令到個受者個答案已經唔係中肯，然後個唔係中肯嘅狀態底下咧就係啊，因為細個嘅時候咧個阿爸咧就夾埋個阿叔咧就走嚟咧就搶我啲資源啊，又打我啊咁樣，咁跟住然後佢又問啊，咁你阿叔喺邊啊而家？咁佢死咗啦咁樣。咁我哋而家咧就即係將個叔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咁樣嚇。等陣先，你而家係問緊人定問緊件事添？你亦都唔係問緊個受者嘅睇法喎，即係完全係唔 professional 喎。咁然後睇下，無端端嗰個阿叔就真係到咗場。你講緊死咗嗰個真係到咗場，然後就唔知真係上咗一個人嘅身，跟住 end up。嗰個術者要走去同佢念經，去解決呢件事，我就係側跟喺度睇，要搞錯啊大佬，完全係唔 professional， 完全唔係一個 therapy 嚟嘅喎，即係你搞到咁神化嘅，喂人哋話你 New Age 都好，即係佢即係對付 New Age 有負面嘅人，即係話你神棍都不足為過啦，啱唔啱先啊？即係咁樣。我諗
又係秉持住你一直都會喺過往集數都強調就係你知唔知嗰樣係乜嘢？係啊，因為即係好似你本身咧係有讀催眠㗎嘛，即係你係催眠師嘛都係。咁所以你會好，即係你有嗰個 knowledge，你有嗰個知識去識得睇得，即係知道咦咁樣唔係好恰當喎，咁多呢啲即係指導性嘅問題咁樣。咁但係一班好急於即係想自我改善啊或者乜嘢咧，其實冇呢啲即係完全都唔知道。咁可能聽人講啊，咁或者覺得點樣又係一個方法，不如試下。但係佢唔知道原來嗰個可能後果係嚴重喎。都係㗎，咁冇嘢㗎，咁你去讀書咯，學夠就學識齋。即係你又唔去讀，即係其實咁樣講嘅，都好慶幸我當年遇到我阿 Sir 嘅，即係我催眠治療師嗰個導師。咁佢首先喺個過程裏邊，佢都療癒咗我好多嘅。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佢都令到我對於尋根究底，我本身都係，你知我好中意讀書啊嘛。即係對於喺讀書以外，仲再尋根究底得更緊要嘅，即係都真係會睇多啲。問多啲咁呢樣嘢係必須，同埋唔好咁多前提假設咯，唔好假設呢樣嘢一定幫到自己啊，或者點啊，或者可能睇嗰啲 description 你就信以為真。你知有好多機構，即係所謂嘅機構啦，咁跟住然後就話自己有呢一個國際認證嘅點啊，跟住又話邊個國家點啊嘅認證啊咁你追蹤翻咯，到底呢啲認證係即係代表啲乜嘢啊咁樣，呢個都好緊要。或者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都可以揾翻真係輔導嗰方面嘅專家咯。都係㗎，因為我有啲朋友都係有，即係可能屋企，即係佢都係覺得即係屋企關係啊，即係點解會咁樣，即係個 dynamics 覺得有問題。咁其實佢都係揾咗個即係 therapy，但係冇咁多花巧嘢嘅，即係真係一個輔導嘅形式去幫佢，而佢覺得係有效嘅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就唔好。即係唔好亂咁橫衝直撞咯。同埋個問題唔係話你試下冇嘢嘅，咁即係唔係啊嘛？喂，同埋有啲嘢係 logic 嚟㗎嘛，你明唔明啊？即係 logic 嚟嘅，你唔會瞓喺張床，唔係瞓喺個泳池上邊，你就療癒到呢個 logic 嚟㗎嘛，係咪啊？即係唔好講話去到治療系統咁嚴謹咯，即係可能你話喂。走去用個樂器咁樣整下咁你就療癒咗咁樣，咁你有冇諗過嗰個原理背後係啲咩先？點解用呢個樂器就等於可以治療咗先？當然你話唔係啊，因為嗰個樂器本身咧都有唔同大細，佢都會有跟翻唔同嘅臟腑咧，有翻唔同嘅音頻係嘅。咁好啦，咁嗰個術者本身佢對於治療呢個系統裏邊。佢認識有幾多先 ？OK，咁如果佢本身都係讀醫嘅，無論中醫又好、西醫又好，或者順勢療法都好，佢本身都有醫學底嘅，咁佢用呢樣嘢去 perform，你都要諗一諗啊！點解啊？因為如果真係有讀醫嘅，會唔會用呢樣嘢咯？你明唔明啊？所以 logic 嚟㗎嘛，即係好簡單。咁好啦，舉個例。你係西醫嘅，你個胃有事，佢會唔會同你拉小提琴？唔會咯，喺個診症室裏邊係咪先？好啦，中醫咁樣把到個脈啦，你呢排心火盛喎，咁佢唔會吹支長笛，你嘅心火就唔盛噶嘛，都要落藥噶嘛，係嘛？咁好啦，到順勢療法啦，俾教授笑啦，我話。即係你呢排瞓唔好嘅，咁你攞個樂器出嚟就瞓得好嘅咩？佢開支花療比你仲快啦，啱唔啱先？即係開支35號已經瞓着咗啦，大佬。即係呢啲 logic 嚟㗎嘛，啱唔啱先啊？你用個腦諗下先咯，真係。所以即係咁，大家都有自由意志嘅，咁你要去試，咁都係你嘅。我歡迎佢哋去試嘅，係咪先？係咯，我覺得都唔緊要嘅。我歡迎佢哋去試其實，因為佢哋試完之後，咁我就有故事分享㗎啦嘛。啱唔啱先？另類功德我都可以。
係咯，好歡迎你哋去試完話俾我聽，好 OK 嘅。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療癒有啲乜嘢睇法啦，或者你有啲乜嘢經歷你願意分享咧，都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嘅。咁我覺得最後都係即係坊間有好多方法啦，就好似 Jessica 咁講，你有病睇醫生，你去選擇睇咩醫生都係你自己嘅決定。咁當然你最好就自己即係真係了解清楚先啦，先去做啦。因為即使而家最大問題係即係藥你食落肚，有一啲系統其實佢好似即係無形中都會可能種咗啲信念落你個腦入邊，可能會對你嘅情緒啊或者行為都會有影響嘅。咁呢一點大家必須要注意同埋留意咯。係啊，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節目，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咁啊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最新嘅集數㗎啦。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下次見，拜拜。拜拜。